大家好，歡迎嚟到英英讀書會。咁今日就想同大家分享比較一啲致富嘅書籍啦。咁之前就比較分享咗一啲心靈嘅雞湯，另外就可能有一啲比較身體啊健康嘅，即係呢個膝頭哥嘅一個分享。咁今日就嚟到一個致富啦。咁希望大家喺大概3月嘅尾聲嘅時候，我希望大家即係喺2026年嘅第一個 quarter 係過得愉快啦。咁我就想講幾句，就係好似大家啲時間過得好快啦。好似2026年冇做過太多嘅事啦。英英讀書會都係分享咗而家係第3集。第3本書咁樣喺今個年度，咁當然我相信我都盡量即係補給緊一啲唔同嘅題材啊，買緊一啲書啊，咁想同大家去分享嘅。咁講緊而家今日分享就係 The Richest Man in Babylon for Today 啦，咁就 by Fred Siegel 嘅。咁其實佢本身係一個幾有名嘅書，咁我就好耐都冇接觸過呢本書，咁就突然間心血來潮，好似見到係其他嘅 suggestion 咧，咁就去睇呢本書或者去借閱呢本書啦。咁本身佢其實有個原始版嘅，咁原始版就係 by George Clason 嘅，咁佢本身係一個 classic 版本嘅少少啦。咁呢個就比較 for 21世紀咁樣嘅。咁去分享翻點樣致富啦。咁可能香港人大家都有一啲炒樓啊、炒機恒指啊呢一啲嘅經驗㗎啦，咁相信呢啲就唔需要同大家去分享太多啦。咁亦都唔係話呢一啲題材嘅，咁純粹係佢本書好簡單咁講緊我哋其實點樣分配我哋嘅金錢啊。咁我相信香港人大概都係比較熟悉呢一樣嘢嘅。咁反而係外國人就會覺得外國人就唔識得去儲錢啊，唔識得去做一啲投資啊嗰樣嘢，就可能係比較多一啲月光族咁樣嘅。咁當然如果大家覺得唔係嘅，咁歡迎留言或者同我講返啦。咁去解釋下呢本書咧，咁其實佢本身盤古初開就係講緊呢個巴比倫嘅一個地方嘅。咁呢個開初其實就係講緊巴比倫本身原始嘅地方嘅時候咧，佢就好富庶啊，好多資源啊嗰樣嘢。咁佢亦都富庶得嚟有資源之餘咧，其實佢都會去做一啲防守啊，即係可能而家大家比較敏感嘅一啲新聞嘅題材啊，佢都會去好好咁樣做一啲防護啊，去保護呢一個地方，因為佢可能啲人太富庶啊，太多嘢嘅時候，佢就會好好咁保護自己啦。咁所以呢本書亦都會係用一個巴比倫嘅出發點，就係話譬如話係巴比倫呢個地方咁樣。咁如果大家睇歷史嘅話，就係佢係一個好富庶、好 abundant 嘅一個地方啦。咁當然歷史性即係好似羅馬呢啲都會有衰退嘅一日，咁佢可能富庶得嚟又有一啲衰退咁樣啦。咁但係點樣去維持佢嘅富庶嘅時候咧，都有一個話保護嘅屏障，即係譬如話我哋去買一啲保險嘅產品啊，或者係去保護自己嘅資產嘅同時，可能係去做一啲平安紙啊呢一類嘢去保護自己嘅資產啦。咁佢亦都有講一樣嘢，就係話叫我哋有好多嘢就係好低調、好低調、好低調去做嘅，因為可能即係人怕出名，豬怕肥嘛。咁但係我覺得香港人就冇呢一個意識或者模式嘅。即係譬如你出去見到㗎啦，sales 大部分都可能會有隻Rolex 啊咁樣。咁自己小女子就冇咁嘅能力去做呢樣嘢啦。咁我亦都去觀察過香港人一啲成功人士啊嗰樣嘢，咁佢覺得呢樣嘢係一個好重要嘅一環啊，或者係一個好重要嘅標誌啊，或者係一個我唔會覺得係獎勵自己，但係我會覺得係你總之成功人士就需要有一隻撈。咁但係我唔知係咪個客見到你有隻撈就會買多啲嘢或者嗰樣嘢，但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基本嘅遊戲規則嘅。咁但係我都可以同大家分享，我係沒有呢樣嘢，而唔係從呢個遊戲規則開始啦。咁另外有一啲可能唔係講緊男士啦，可能講緊女士就係一定需要可能一個 Hermes 啊，一個 Chanel 啊嗰樣嘢。咁但係自己本人就係為咗中意而中意去買，就唔係話為咗人哋嘅定義去買咯。咁呢個係我自己本身英英嘅出發點，咁純粹同大家分享。咁我唔知大家嘅
見到所有嘅嘢係點樣，或者自己有冇個人模式啦。咁但係我覺得，如果現今社會或者過咗 Covid 之後，大家係咪仲係需要去即係每個月去投放呢啲資金咧？咁我諗大家可以去重新去再諗一諗自己嘅理財方式啦。因為我覺得過去其實當然如果大家睇新聞啊，或者嗰啲各樣嘅嘢呢啲高端嘅一啲 luxury 嘅產品啊，嗰樣嘢，咁佢哋個 sales revenue 咧係節節越高嘅，即係每日都係一個 profit margin 啊，每個月都係，每年都係，每個 quarter 都係啦。咁當然佢未必係boost up by 我同你嘅消費嘅，咁當然係來自於突然間有一個大量嘅人士去投放呢一啲即係去買呢一啲產品啦。咁當然我哋就唔會話去講太多究竟係咪用得着啊嗰樣嘢啦。咁但係我覺得從一個環保意識或者各樣嘢嘅意識嚟講咧，大部分人都唔需要咁多個名牌手袋嘅。咁但係都係講翻呢本書嘅時候咧，就係話叫你就係喺你個人工嗰度就 save 10% 啦。咁另外就係話保持低調啦。另外就可能譬如話有一個突如其來嘅一筆錢，咁你哋會點樣做咧？咁你會去買架車，你會買船，你會買樓定嗰樣嘢？咁呢本書嗰個 example 可能比較西化嘅，咁佢可能會話佢哋做一個好低調嘅一個投資產品，可能係一個fixed deposit 又好，嗰樣嘢都好。咁但係佢起碼會同你講話，你唔好使咗呢一筆錢啊，嗰樣嘢，因為你唔知即係聽日其實會發生啲咩事，你需唔需要錢啦？咁另外就係話如果人哋知道你多咗呢一筆錢，佢就會嘗試叫你氹你去買一啲唔同嘅投資產品啊，各樣嘢嘅。咁所以大家就應該係喺呢一方面小心啲啦。咁我相信本書大概講嘅嘢咧，大家心目中咧都有一個理念嘅。咁另外最重要嗰樣嘢咧就係佢都提提大家，即係無論大家做每一樣嘢都好啦，每一樣嘢就係記得回報翻自己先。即係譬如話我諗如果做老細嘅話係好難去話俾翻個人工俾自己嘅。咁但係我就覺得你計數嘅時候咧，點樣都要計翻即係1蚊又好，各樣嘢都好，因為你一定要回饋咗自己先嘛。咁先出糧俾你嘅員工啦。咁當然真正嘅 paycheck，咁當然我就會覺得係應該俾翻個員工嘅，因為而家都好多人係執笠走佬啊嗰樣嘢，咁我都唔希望見到出邊個世界話好多人收唔到數啊，跟住之後找唔到自己嗰啲屋企嗰啲使費啊嗰樣嘢。我本人覺得個市況唔係話想象都咁樂觀啦，咁所以我覺得大家都係儲翻啲錢，唔好咁大使就會好啲咯。咁但係我又唔會叫大家話連嗰杯咖啡都慳。咁我覺得如果有嘢係可以令到自己今日係可以提神啊，或者獎勵自己今日有返工啊嗰樣嘢嘅話，咁我覺得嗰杯咖啡即係40蚊嘅咖啡係使得着嘅。即係我唔會叫你去慳個40蚊嘅咖啡，從而係覺得今日好唔精神啊，好唔提神啊，好唔係點樣講，即係好似 Monday Blues 咁樣啦。咁所以如果有少少點綴，即係譬如買公仔嗰啲，當20蚊抽盲盒都好啦。我覺得嗰種開心我諗可以延續一日嘅，我覺得都唔錯嘅，都即係喺而家呢一個生活嘅模式，我覺得唔錯嘅。咁佢亦都有講過最緊要係儲錢啦，唔好使大咗啦。佢有一啲好好即係前人 share 嘅一啲至理名言啊。咁佢亦都有講過即係我哋當然香港人模式就係可能話啊，如果有個 Sugar Daddy 啊，或者有個好好背景嘅屋企，咁梗係唔使煩啦。咁佢有講過一樣嘢，但係我覺得大家都唔會想做嘅，就係做即係少少努力嗰樣嘢。如果譬如大家去唔同嘅超市啊，或者去唔同嘅可能係你用嘅公共交通工具嗰個司機，你都會覺得嗰個而家現狀嘅司機係
有啲覺得自己生命有危險啊，嗰樣嘢，你會覺得佢好似投放唔到好多功課俾去做，去守護你嘅安全啊，各種樣嘢啦，即係或者佢哋駕駛嘅技術係有啲令你唔係好放心。咁點解佢會咁嘅角度咧？就一定係覺得佢呢個工錢或者呢個資金俾佢，佢淨係做到呢個 standard 啦。咁但係調翻轉就係講話，哦，如果我哋勤力少少，或者我哋專注少少，對，係咪等同我哋可以換翻嚟多少少人工，或者有啲獎勵啊嗰樣嘢？咁我相信而家個社會係難嘅。咁但係大家轉個念頭就係話，我想做呢樣嘢，我做到滿分，咁起碼我過到自己，我攞到嗰個所謂嘅100蚊嘅人工啦。咁起碼我過得到自己先啦，我唔會令到人哋有生命危險，或者係我自己miss 咗某一樣嘢懶嗰樣嘢。咁呢本書就係講緊話唔係個個都會有呢一個好彩，即係 good luck 去有一個唔無限嘅機會嘅，即係一啲 opportunity。佢哋嘅 opportunity 永遠都係從佢哋嘅努力去換翻嚟。即係我明大家嘅思想嘅，即係大家做過嘢都知道喺一個架構唔同人嘅架構嘅時候，會有一啲人係好似冇乜出力，但係有得升職嘅。咁當然我哋係有呢一啲，跟住就會覺得好唔公平啦，呢個世界。咁但係我覺得如果想大家返工放工可以放鬆少少啊，或者冇咁介意執着啊嗰樣嘢咧，咁我就覺得即係大家如果做咗100分收工，咁都冇職升嘅話，或者冇人工加嘅，咁算咯。咁我以前就唔係咁樣嘅，我以前就會覺得，咦，點解隔離嗰個笑兩下咁啊有人工加嘅，即係嗰啲啦。咁但係我諗大家我會轉一轉個心態，去令到一啲嘢係出自內心，而唔係因為唔係因為環境因素而即係令到我咁樣。係我本意係想做到100分嘅，呢個係我自己嘅模式。我今日要達標，我就要做到100分。我唔會理你老細點睇啊嗰樣嘢，但係或者我唔會理究竟係咪幫公司賺到錢啊？我會覺得係可能個客人買呢樣嘢嘅時候，我應該尊重翻佢嘅意願，而俾佢一個等價交換嘅一個交易咯。咁我起碼做咗我要自己做嘅嘢，咁就唔好理其他人啦。咁呢個亦都係我今年第一集入邊即係嗰個 Let Them Theory 講緊嘅嘢。咁我嘗試去喺我生命入邊就係去消化呢樣嘢，或者去帶出呢一樣嘢。咁希望大家喺我諗復活節嘅時候咧，可以過得愉快，亦都可以同屋企人開開心心同埋身體健康啦。咁 thank you，拜拜。